Hello，大家好。Hello，大家好。而家係星期二嘅凌晨12點幾啦。聽日就係要去迎接嚟參加我嘅婚禮嘅父母之餘啦，仲有啲親戚咁樣啦。佢哋聽日就會嚟韓國啦。咁我而家呢一刻咁夜未瞓，仲係做緊啲乜嘢呢？就係爸爸。全部都係今次婚禮嘅回禮啦。咁今次嘅婚禮回禮呢，就係訂咗呢一個回禮 set 啦。咁佢係一個可以掛喺車啦，又或者掛喺衣櫃入面嘅一個香薰石膏咁樣啦。咁亦都配咗一個精油咁樣嘅。咁我揀咗兩隻味啦，一隻係 citrus 啲嘅味啦，一隻就會係比較偏木調少少嘅味啦。呢兩個味都係比較大眾化嘅選擇。咁所以到時客人可以按翻自己嘅喜好去揀翻佢哋想要嘅味啦。咁樣，我又而家就拆唔到俾大家睇啦，費事拆咗我自己又唔識包翻啦。咁我就俾嗰間鋪頭幫我影嘅相俾大家睇，係超級靚啦。咁今次係訂咗100份嘅，咁我諗應該都夠，即係可能會有突添咯。係啦，咁而家就好辛苦咁樣做緊工廠妹喺度，將嗰啲一盒盒嘅嘢包落個袋度啦。我又買咗2種貼紙嘅，咁就純粹係 for 我好容易分翻開個袋究竟係木調味啊，定係 citrus 味啦？但我發現明明我2張貼紙每邊都係訂咗50張，應該啱啱好啦。但係啱啱發現有一邊竟然少咗2張啦，失策啊！呢個可能真係下次要訂多啲，唔好訂到咩下次猜我話。即係可能下次我真係需要有呢啲訂呢啲咁嘅嘢嘅時候呢，真係越多好過越啱啱好，啱啱好都可能會出事。係啦，咁我就而家繼續努力喺度包我嘅回禮啦。另外咧，其實今日我都做咗超多嘢啦，想喺我屋企人嚟之前可以搞掂晒我嘅即係要整嘅嘢就要整啦。分別整咗我嘅眼睫毛啦，同埋我嘅指甲。我本身係一個唔 gel 甲嘅人嚟嘅，咁但係婚禮嘅話就冇計啦，一次整一次，整完呢次我唔會繼續整，因為我覺得真係好煩啦。一嚟即係定期要去拆啊同埋整啦，二嚟真係好嘥時間啦，同埋我每日都要用電腦啦，撐到個指甲我真係好唔中意啊。以前有整過咯，但係都冇整成4-5年噶，今日突然間整翻，其實都有少少唔慣。不過係幾靚嘅，我呢個係一個好似珍珠咁樣嘅 gradient 咁樣啦，都係啲比較 nude 少少、簡單少少嘅款咁樣。Hello，今日已經係第2日啦。咁今日咧最重要嘅行程就係要去接我嘅屋企人啊嚟。咁所以咧而家咧我咧就要去仁川機場啦。咁去仁川機場嘅話，距離我屋企咧，which is 係30零分鐘、40分鐘就會到啦。因為我屋企其實係近，唔係近添，直情喺金浦機場隔離啊。咁所以咧好快咧就會可以到仁川機場噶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就出發中。而家已經到咗仁川機場啦。我想講呢，一直以嚟咧都有好多人話仁川機場嘅停車場，尤其是係1號客運大樓嘅停車場，真係好難泊車啦。但係我想講最近呢個情況好似係有改善啦。前幾日我嚟咗一次 B2 個層接我個 friend，竟然可以俾我見到一個光景，就係連續幾行係有勁多空位啦。我懷疑可能真係機場佢哋真係開始做嘢去處理咗嗰啲死車啊、嗰啲壞車啊咁樣啦。然後今日我泊咗喺 B1 啦。B1 都係有勁多空位咯，咁我而家就落車，首先又係要去幫我屋企人搞嗰個 Wow Pass。Wow Pass 其實佢哋搞咗，純粹個卡一路都喺我度嘅，咁我哋提早就已經幫佢唱咗啲錢㗎啦，咁所以就順便提早幫佢入埋啲錢落去個卡度先，咁就陣間佢哋就唔使嘥時間再入錢啊成啊咁樣就可以直接出發啦。大家睇下，係真係有勁多呢啲綠色，佢啲綠色唔係人，係真係有位泊㗎咯，竟然有呢個光景係咩事啊？仲要呢。我嗰日嚟接我個 friend 係星期日嚟啊，星期日仲要係日頭，應該係超多人嚟接機啊、成啊咁樣，應該係會泊到勁 full 啦。但係嗰日都係有勁多位泊車咯。我嗰日見到有咁多位，我真係懷疑咗自己隻眼一下。應該佢哋已經 land 咗啦，喺我啱啱好泊好車嘅時候，其實佢啱啱好亦都已經 land 咗啦。喺度等緊佢出嚟啦，佢哋應該會喺呢個出口出嚟嘅。已經開始聽到啲廣東話嘅人出嚟啦，所以應該都差唔多啦。Hi，
Hi。Hi。係啊。今日咧係其中一日咧，就係帶咗我媽嚟試婚禮嗰日着嘅韓服啦。而家佢咧就喺入面試緊啦。幾靚哦！幾靚啊！跟住嗰日係會着呢對鞋咯，我諗應該係啊。佢有俾埋鞋。係。哦，佢平嘅係咪啊？平底。哦，咁高啊！咁下邊啊，個衫唔係尖。哦，OK OK，你覺得 O 唔 OK 啊？OK 啊，我覺得 OK 啊。有冇話唔中意摸邊度？唔好摸咁 pat pat 咯。係冇咁摸摸呢度啊，咁樣係啦係啦。你有冇擠到俾佢㗎？你有冇擠到俾佢㗎？你唔好慣，你玩佢嬲唔識㗎。蝕，佢唔識蝕咯。你可以食一食一食。哇！婚禮嘅前一晚已經係唔嚟啦，放縱啊！오늘 있으니까 너무 맛있어. 맞지? 맞아. 홍콩화. 係好食。你哋盤食到긴장돼요. 긴장 반. 설렘 반. 아니. 아, 설렘 없다고? 설렘이 없는 게 아니라 긴장 반, 걱정 반. 아, 그래도 야식 먼저. 香港大家見到咧，我隻眼係咪都腫腫地咧？就因為咧，啱啱晏晝咧，我喺度準備我個 speech 嘅時候咧，已經喊一輪。係啦，而家就要享用我嘅宵夜啦。聽日婚禮加油！네. 하나, 둘, 셋. 왜요, 너미짱? 배짤이 완전 그냥 미쳤어요, 너미짱 배짤. 이걸로 아닌 것 같은데. 알았어요? 네, 하고 여기서 이제 인사할 때 손 풀고 이렇게 인사. 하고 다시 뭐 주고 다시 좀 가서. 完成瞓覺。